睇嚟咧冇去到溪頭村咧，都不失為一個比較好嘅誤打誤撞出嚟嘅景點喎。嗱青梅都幾好嘅，我自己唔中意食酸嘢，但係呢個都 OK 嘅。就咁食都得㗎嘛？係啊，得㗎，可以試下㗎。我啲咪嗱，話説上一集咧，我哋咪話同大家去溪頭村嘅。啱先我哋去到前面嗰度準備上去啦，突然間發現交通管制，因為嗰邊人太多啦，咁啊去唔到，冇辦法啦，只能喺附近行下。呢度叫做流溪香雪啊，咁啊發現咧原來呢度有菜乾賣，靚菜乾喎。靚係嘛？即係40度左右啊！咁啊攞幫我稱扎菜乾，呢啲25蚊。呢個係一紮係嘛？一斤係28啊。係呢種。哦，28蚊一斤。嗱，呢隻未買。冇啦係嘛？呢隻。就25。呢啲人靚啊，呢把人。係啊咩啊？一斤啊？嚇，一斤。冇咩味咁㗎？有啊，底下嗰啲仲香。我嗰袋嘢咧。邊啊？幾多兩？23個半啊！嚇？呢隻23個半。23個半啊？係。呢隻18。我就係有。冇啦嘛，呢種菜乾一聞就聞到嗰種味道㗎。嗱，啱先咧嗰個賣菜乾嘅姨姨啊，就同我哋講啦，我哋問佢邊度有靚景睇啊咁，佢咧就話上呢個艇上邊啊，係可以望晒嗰個流溪河全景啊，觀梅亭前邊，大家睇下，我唔夠膽啦，哇！呢度懸空嘅喎，等我睇過啊！哇！呢度勁啊！我真係要攬實啲先啦。你唔好去啊！你唔好去啊！呢度咧，我可以向大家保證啊，一定係好靚嘅。你睇啱啱嗰度嗰幾個石級咧，企上去咧，成個靚景一覽無遺。但係我咧係好驚嘅啊！我企喺度咧，只係咁望過去嘅，一定要攬住呢條柱先啦。真係唔係講笑。如果有畏高症嘅觀眾咧，應該知道我而家嘅感受。哇！你睇下佢已經上緊去啦，等佢上咗去咧，我都嘗試下上去啦。我最多唔望下邊嘅啫。咁靚嘅風景一場嚟到，我哋又去唔到溪頭村，冇理由就咁快嘅，係咪先？我又嘗試下上去啦。哇！其實咧呢度望落去都係真係幾驚嘅。其實話就話高啫，其實都唔係好高嘅啫。哇！呢度風景咧實在好啊！前邊啊嗰座山咧叫做雞公岩啊，咁點解我知咧？其實都係上手提電話查出嚟嘅啫，係咪？前邊就係雞公岩。咁啱先咪同大家講話想去溪頭村嘅，溪頭村咧除咗一啲古村落啊、一啲市集之外咧，其實亦都係廣州其中一個徒步嘅好地方嚟㗎。喺呢度啊嚇，徒步過去大概2個鐘頭就會到，其實唔係好遠嘅，淨係10公里啫。但係因為啲路咧係比較難行㗎，咁啊所以咧需要2個鐘頭。嗱，我哋繼續喺個涼亭隔離有條路仔往下邊行啊嚇，喺呢度咧可以好近距離咁睇到流溪河嘅。咁好啦，呢個亭咧我都係唔留咁耐啦，有少少驚嚇，靚就真係靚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就繼續往南嘅方向行過去啊。據說嗰度會有一個瀑布嘅喎，去瀑布睇下啦。呢啲公園咧，趁呢幾日啊仲涼爽啊，就快啲嚟玩啊！得到過多幾日咧，一過咗5日㗎啦嘛，過5日咧天氣就會熱咧，呢啲俾你都唔嚟嘅。經過幾分鐘嘅山路啊，真係幾分鐘㗎咋？我哋咧終於嚟到瀑布啦。咁咧瀑布未見到，但係其實已經聽見好多瀑布水流嘅聲音啊！廣州啊反反覆覆疫情啦嚇，所以咧好多廣州市民咧都留喺廣州玩啊！你睇又見到一檔路，哇！我哋終於嚟到瀑布啦！呢度叫做南山瀑布啊！咁咧呢個位置就係佢嘅瀑布嘅落水嘅位置啦。瀑布啲水咧就會一路流翻落去，啱先我哋見到嘅流溪河嗰度噶啦。從化美景多啊，美食多。喺廣州市區咧，就算見到啲咁嘅瀑布咧，都係假嘅。我可以同你講，啱先又見到咁靚嘅涼亭，可以飽覽晒嗰個流溪河嗰個湖啦。唔算全貌嚟嘅，但係都好靚。仲有呢個瀑布亦是如此。我哋繼續往前行，睇下揾唔揾到一個地方放無人機俾大家睇下。
經過咗10零分鐘嘅步行咧，全部都係呢一種爛路啊！咁我哋終於越嚟越接近呢個湖邊啦，都唔知叫湖邊定溪邊啦嚇。啱先個姨喺邊度行過啫？哦，呢度。睇嚟咧，冇去到溪頭村咧，都不失為一個比較好嘅誤打誤撞出嚟嘅景點喎。完全唔知啊，真係完全斷估嘅咋。終於嚟到呢個營地啦，好多人喺呢度露營噶噃。原來嗱，同我哋之前去過嗰啲地方一樣咧，呢度啊都係好多人喺度搭帳篷露營嘅，而且咧同我哋之前去嗰啲露營地方唔同，呢度係有湖水嘅，沙灘就未玩過啦啊！呢個都算沙灘嚟嘅，呢個淡水嘅沙灘。咁當然啦，我哋係唔會行到咁出嘅。哇！喺呢個角度睇埋去，幾藍個湖，嗰啲湖水咧踩喺度咧，哇！冰冰涼噶，好凍嚟嘅。係啊，嗱啱先咧，我哋喺前邊係咪見到有一個碼頭嘅？原來佢哋係有船噶。嗱，而家部船咧開緊出嚟啦，由流溪河啊！如果俾我揀多次咧，溪頭村同埋呢度咧，我寧願嚟呢度，因為溪頭村嗰啲咧，點講咧？應該係好玩嘅，但係咧比較容易揾得到嚇。就算你去珠三角其他地方咧，其實都唔係好難揾到嘅啫，好玩嘅。但係好似呢啲咁樣嘅湖咧，後邊咁藍咧，藍到唔似係廣州嘅咧，難啲咯。啱先嗰條船行過啊，所以咧呢一個湖啊有浪嘅喎，啲小朋友玩得幾開心，好似去咗海邊咁。咁溪邊就行完啦，我哋繼續往行翻去橋嗰個方向，因為嗰度咧先至係我哋攞車嘅地方嚟嘅。我哋會喺呢度咧穿過個瀑布啊，過翻去對面岸噶，應該係過得到嘅，因為我見到有個靚仔都過緊去，係啊，就喺前邊嘅啫。死咯，過唔過到呢？啱先證實咗啦，啱先嗰個靚女咧都已經好勇敢啦，同埋咧佢已經係有嗰啲涉水嘅鞋㗎，涼鞋㗎，佢一嘢就掟咗落嗰啲水度啦，已經成個人。咁我哋唔好冒呢個險啦，因為我仲要揸車翻去，到時蹬親下咁就好無謂嘅啦嘛，係咪？我哋會兜翻上去上邊，過咗去瀑布嗰邊嘅。喺瀑布嘅對面咧，原先係有好多人喺度露營㗎。大家睇唔睇到嗰啲着住迷彩衫啊、反光衫嗰啲工作人員咧？原來已經驅趕緊佢哋走啦。佢話呢度係流溪河畔，你哋係唔可以咁樣做㗎咁。所以如果大家以後好似我嚟到呢度咁咧，好似我咁攞隻腳去行下啲水，感受下啲水，就不妨
但係如果露營嘅話咧，都係不必啦，搞污糟啲水源唔掂噶嘛。好，咁我哋行完呢個山啦，真係幾過癮嘅喎嚇，有咁大個瀑布。而家咧，我哋就過去良口鎮行下。咁喺呢度過去大概係揸10分鐘車就會到噶啦。好，經過10分鐘都唔夠嘅車程，我哋終於翻嚟良口鎮啦。呢度係良口鎮嘅鎮啊嚇。咁啊睇下呢度附近有啲咩好嘢食咧。我哋又嚟到呢個良口嘅市場啦。我哋成日嚟行市場，不過咧我哋唔會好似往市咁啊。我哋可能淨係會買啲特產就算啦。嗱，老婆喺前面揀緊嗰啲口立濕啦。哦，嗱呢個炒米餅、鹹炒米花生餅，以前細個時候食嘅，以前係食嗰啲硬嘅，咁咧要攞啲口水含好耐先得嘅，但係好食嘅，係啦，就係嗰個啦。仲有呢個嗱青梅都幾好嘅，我自己唔中意食酸嘢，但係呢個都 OK 嘅，係啊，喺咁多酸嘅口立濕裏邊咧，我都最 OK 就係呢個噶啦。芝麻咯，呢個同呢個一樣價錢嘅。咁喺市場門口咧，好多呢啲阿姨攞啲菜出嚟賣啊！我啱先揸車經過嘅時候咧，條路太窄，爭啲整死人哋啲菜。不過阿姨咧幾好人嘅，呢度啲阿姨都好和善嘅。仲有生晒嘅魚仔啦，同埋仲有呢種蕨乾啊、酸菜啦，哇！好多呢啲曬魚仔喎，30零蚊一斤。就咁食都得㗎嘛？係啊，呢個可以試下㗎，我呢個咪加肉鹹酸梨醃鹹酸梨。上次我去邊度啊？去清遠買過。請佢翻去醃㗎嘛？哇，醃唔得。揀就係同揀嘛，揀仲要揀咯。係啊，因為我就咁食嘅。阿姨又攞把秤出嚟稱，你幾勁6蚊雞啦。 ？6蚊雞，好啊。後邊阿姨咧喺度剝緊竹蔗喎，唔係阿姨喺度剝緊筍喎。我話竹蔗啊，買唔買啲啊？咁跟住阿姨又笑我，佢話呢啲唔係竹蔗，呢啲係筍嚟啊！真係搞笑。又係我哋繼續揾街坊美食嘅時候啦，地道美食。前面見到啊，40年老街坊柴火雲吞麵，哇！淨係呢幾個字咧，隨便點等咧，都覺得係好食㗎啦嚇。雲吞麵40年柴火老街坊，你中意點砌都得㗎啦。不如試下呢間啦。有冇開門啊？有啊，有人食緊啦。哦，咁啊行過我哋又整個雲吞麵食啊！哇，同廣州嗰啲咧真係唔同啊！嗱，呢個咧係有雲吞嘅，佢俾咗雲吞我啦。咁湯底咧係好傑嘅，廣州嗰啲清湯底啊嘛。嗱，我唔係話人哋嗰啲唔好食啊，做得40年嘅，各有各風味嘅啫。咁佢係雲吞，有少少牛腩。咁呢個咧就係雲吞粉，呢個配搭好新啊嚇。咁呢度嘅粉咧10蚊一份啊，加埋就係30蚊啦。佢呢啲麵咧係呢一種啊，蛋麵啊，即是話咧掛麵應該係講係啊，呢個應該係掛麵嚟嘅。咁咧呢種麵咧係好容易浸腍嘅，但係夠粒雲吞先。嗱，原來都係有肉嘅。俾啲麵你要唔要？哎呀，我得一粒雲吞添，個雲吞已經俾我食咗啦。嗰啲雲吞咧，裏邊係有芝麻嘅香味啊，都幾好啊。呢個雲吞麵，呢個麵咧，與其你話佢係湯麵咧，我覺得更似一個撈麵咯，因為個湯並唔係太多。咁又咁好喎。接落嚟就試下佢哋啲牛腩啦。咁牛腩咧係呢種細嚿喎，會唔會似我哋喺市區食到嗰種咁煙韌嘅牛腩咧？不過食牛腩之前咧，要講下佢有腩汁啊，因為呢個湯底咧係唔係太多汁噶嘛。其實咧呢個湯底全部都係牛腩嘅味道，個調味都 OK 嘅。最起碼唔係我以前食過嗰種咧，因為你始終市區咧同廣州市區外咧，可能味道有唔同嘅。呢個係比較接近市區嘅味道啦。好，雲吞麵就食飽啦，依家嚟試下呢啲呢啲叫咩餅咧？揼餅啊，以前應該係咪叫？即係炒米餅係嘛？哦，等我試塊正常啲顏色嘅咧，有個福字喎，幾好啊！佢哋係食緊嗰個蝦餅啊，芋絲餅，我試下呢個炒米餅啊。好硬，冇細個食到嘅咁脆口，不過係有嗰陣米香味嘅，嗰陣咧好似炒燶咗嘢嗰種米香味啊。
冇講話觀眾你哋，我都好多年未食過。有一種咧，煮窿飯嗰啲飯焦咁嘅感覺嘅。OK， 炒米餅又食完啦，確實係唔錯啊！我哋會喺良口鎮呢度行啊。嗱咁啊，話説咁咧，又同大家講下古仔。話説我呢個姓咧姓畢啊。我哋查過族譜啦。以前咧，原來喺江西遷過嚟廣東㗎。咁遷喺江西遷過嚟嘅時候咧，我哋途經咧就經過溪頭村。溪頭村喺邊咧？其實就喺良口鎮呢度㗎啦。咁所以我哋呢個姓咧同良口鎮呢度咧係有啲淵源嘅。咁啊，帶大家行下我以前祖先住過嘅地方啦。不過都唔知有冇住過。啊嗱，呢度咧有幾間鋪頭啊，國營良口藥店啊。咁啊，當然啦係關咗門嘅。同埋呢度咧有個點心店。喂，呢個鐘數唔開門，可能朝頭早咧佢哋就會喺度賣點心，即係做早餐嗰種啊。將鏡頭再轉過嚟，竟然仲有個良口公社。不過我覺得咧呢種公社又唔同以前嘅，佢可能係真係俾啲遊客啊嚟住嗰種嘅啫嚇，就即係旅遊景點啦。咁啊，繼續往前行，呢條街又幾安靜嘅喎。前面仲見到有個飯店同埋商場。哦，原來呢度咧係柴火飯店嚟㗎。叫38柴火飯店，不過我哋呢個鐘數咧太飽啦，咁啊唔食㗎啦，係啊，而家係5點半啊。咁鎮呢度咧其實真係高樓大廈唔算太多嘅啫，咁啊可能一來起咁多高樓大廈都冇用啦，同埋可能咧佢哋鎮係會對樓房嘅高度有限制嘅。咁喺左邊呢度見到有幾間屋係爛屋，即係危房嚟嘅。咁下邊咧就停咗幾部汽車。咁呢度停車咧，其實都幾方便嘅。只要你唔好停喺最繁忙嘅路面咧，其實都 OK 嘅咯。咁話算啱啱我哋入嚟嘅時候咧，入村係要掃安全碼嘅。咁即係你掃下安全碼，知道你有冇黃碼紅碼嗰啲啊嘛。咁問嗰個姨姨喎，姨姨，你呢條村良口鎮有咩好嘢食啊？咁佢話煲仔飯啦咁。但係唔知點解老婆啱先又帶我哋去食雲吞麵嘅啫。我原先諗住叫一碗嘅，哇！佢一叫咗3碗。咁至於味道咧，都 OK 嘅，係啊。但係就普通咯，就唔係話好勁啊！哇，好味嗰種咯。轉過無耐又見到有間呢度應該都係賣緊雲吞麵嘅。呢度睇上去咧就似乎冇啱先嗰度咁熱鬧。不過咧通常而家喺國內好多地方咧，佢哋啲鋪頭隔攝咧其實冇問題嘅，因為呢個世界咧係有外賣噶嘛。佢只要加入咗外賣平台咧，其實幾遠佢都可以上得到。我諗咧喺呢度成個鎮範圍佢都係可以 cover 到嘅。咁喺良口鎮行咗呢段時間咧，對比我哋早幾年曾經去過嘅溫泉鎮啊，發現咧喺鎮上邊嘅旅遊資源並唔算太多。咁當然啦，呢度最大嘅旅遊資源有兩個，第一個就啱先見到嗰個露營嘅地方啦，第二個當然就係溪頭村。咁至於上次咧，我哋去溫泉鎮咧，喺鎮上邊已經好近有民宿噶啦。啱先我睇過手提電話咧，喺良口鎮呢度咧係冇民宿嘅，大多數都集中晒喺溪頭村嗰邊咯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其實我哋都準備翻廣州噶啦。喺呢度揸車翻廣州咧，大概行高速或者行國路咧，都需要2個鐘頭嘅。咁點解高速咁慢咧？因為而家高速免費啊，免費嘅話特別多人行啦，咪慢咯。咁個國道咧就前半段就好行啲嘅。翻到去市區過差唔多到白雲山嗰段咧，係會囉嗦啲嘅咯。咁慢慢行啦，唔緊要嘅。今日嚟從化咧，真係都有幾大意外驚喜啊！最初我哋去嗰個食飯啊，南海食街嗰度咧，其實坐低前我哋想走嘅，諗住哇喂真係唔係好掂啊，樣樣餸都冇嘅。但係食落又幾好喎！大家見我哋全部清晒支咧，其實最後嗰嚿煎釀三寶嘅苦瓜係有少少夾硬食嘅，其他都冇，真好食，真係好食嘅。價錢亦都 OK 啦嚇。另外第二個驚喜咧就係我哋去唔到溪頭村，但係竟然後尾去咗嗰個露營地嗰度咧，嗰個瀑布嗰度咧，絕對好玩過溪頭村。我覺得溪頭村咧就可能會比較適合一啲觀光客啦嚇，可能旅遊大巴去到嗰度睇風景，行下食下嘢咁樣。但係至於啱先嗰個露營地咧，喺好多地方都揾唔到嘅。
如果喺廣州市可能增城會有少少，南沙都唔多，從化呢度就好多啦。係啊，原來從化都仲有咁多好嘢玩嘅，係，而且我哋嚟到嘅遠遠唔止咁少，仲有浸溫泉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我哋今集影片就暫時到此為止，我就約定大家下集見啦，拜拜，拜拜。